喂，又係 Eric，今日就係假期啦，又係時候出去玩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嚟到呢度 High Park。咁話說咧，上一條片咧，我哋就諗住去睇櫻花，但係乜都見唔到啦。咁事隔咗一個禮拜之後咧，咁我喺網上面見到好多地方咧都已經係開齊晒櫻花。咁所以今日咧就諗住去睇下櫻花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嚟呢一個 High Park。咁聽聞咧呢度係超級多櫻花嘅，咁所以咧，就嚟睇下會唔會見到櫻花嘅景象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我諗呢邊咧就已經係個公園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搭車啦，搭到去呢一個 High Park 站。咁然後呢一邊咧就係 High Park 嘅北邊。我哋而家要行入去 High Park 嘅中心地帶，咁應該就會有。咁話說咧，原本我係諗住去屋企附近嘅公園仔嘅，嗰度有4棵櫻花樹。咁但係咧，琴日係落咗極大雨、極大風啦，令到嗰4棵樹咧，啲人話係已經甩晒啦啲櫻花。咁所以咧就要離遠少少去到呢個地方。哇！係今日係郊遊的一天，我睇下點入去先。係咪嗰邊？係咪嗰條路入去 ？Google Map 話係嗰條路入去，你覺得點啊？未有任何感覺啊，因為咩都見唔到。我想講我哋而家係好似行緊山喎，真係。雖然冇山，但係有少少郊遊遠足 feel。哇！你睇下有勁多參天大木，似咩喎？似呢個郊野公園喎。BBQ 嗰啲喎，你覺唔覺啊？唔知今日會唔會見到加拿大鵝呢？我想講過到嚟加拿大呢邊之後，極少去呢啲郊野嘅環境去郊遊。High Park West Playground 呢個係一個超大嘅兒童公園遊樂園。我想講好似已經見到櫻花啦，就喺我嘅前面有棵櫻花樹。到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哇！超級之靚，唔係講笑，係好多棵喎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啲櫻花，呢啲係櫻花啦，係嘛？我冇認錯啦，勁靚喎，唔係講笑。佢係好得意喎，佢啲櫻花咧，離遠睇咧好似白色嘅。你見我前面最遠嗰棵櫻花樹咧，係好似白色。咁但係你近睇咧，佢就係有啲粉紅色嘅。唔知鏡頭 show 唔 show 到，但係我肉眼睇咧睇到好清晰。咁然後我女朋友去嗰邊，佢仲喺嗰邊整理緊儀容。我已經過嚟睇晒啦，睇完一波準備走嘅時候，佢都仲未過嚟。喺呢度慢慢行緊過嚟，喺個巴士站度唔知做乜鬼嘢，等車定乜鬼嘢。棵樹幹度啊，都有啲準備萌芽嘅櫻花，睇下幾靚，黐孖筋，靚到傻啊！幫你影相。嚟呢邊最重要嘅任務係幫女朋友影相。哇，其實都好困難，但係我盡力睇一睇。呢度環境係勁正咯，喺度野餐係超正，係3隻色㗎。你好明顯要上面藍，中間粉紅，下面係綠色，成個構圖係極靚黐線。我哋睇下個天，唔知咩事，點解有啲咁嘅雲海？唔理咯，影相咯。想講呢度只不過係入口，
我哋而家諗住咧再行入少少，好似聽聞入面係有個更加靚嘅櫻花地方。同埋我想講咧，今日係咁幫我女朋友影相啦，跟住我發現佢呢副眼鏡係勁似回魂夜嗰副圓框眼鏡，似唔似啊？似唔似回魂夜？唔係好似，但係你戴好似喎。哇！但係你好深近視喎。我而家戴完眼鏡之後，好似懟咗草咁喎。係個視野係好迷幻喎。唔得唔得唔得！我想講，我而家隻手係凍到僵硬晒，你睇下手指頭開始紅色啦。我今朝仲諗住着一件羽絨就出嚟，天氣報告話13、14度，我以為頂得順。好彩一出門即刻返屋企拎返件羽絨。嚟到啦，櫻花大道勁靚喎，呢度係又靚過出面。呢度成條路都係櫻花樹喎，你睇下，即刻唱返首。還記得櫻花正開，好靚好靚。哇！黐線靚到傻啊！我想講佢成條路，俾大家睇下後面，成條路都係櫻花樹喎，超靚喎。不過問題係超多人，好難攞到一個靚嘅 angle。我哋啱啱行到中心點，俾呢一片嘅櫻花海震撼住。咁然後我擰轉個頭，擰轉頭揾我嘅時候，俾我見到呢樣嘢。呢個係我喺 Google Search 嗰陣見到嘅一個景點，雕木啊，有個人面老人面，鄧不利多喺棵樹度。我哋本身諗住喺度揾嘅，但係咁多棵樹點揾呢？結果喺我哋唔諗住揾嘅時候，佢就出現咗啊！同人生一樣。當你太在意某樣嘢嗰陣，反而得唔到。當你學識放手嘅時候呢，佢就喺你面前出現。This is life， 哇，勁靚個背景。哇，用肉眼睇係另一番景象，係粉紅中帶點綠咯。我要俾大家睇下我頭先一直以嚟嘅視覺，就係咁樣嘅。OK， 打一層濾鏡。而家呢，就係咁，OK。戴咗副濾鏡好似係再粉啲嘅。呢個有咁大個仔，出世到而家第一次睇櫻花，又解鎖咗一個 checklist。唔知日本睇係咪咁樣呢？但係我覺得呢度睇已經係超級之靚。但係呢度係真係比較多人嘅，所以如果係想要影嗰啲身邊咩人都冇嘅嗰啲 filter 嘅話呢，就有啲難度，除非你用 AI 去幫你 P 走晒佢。嗱，上面就係一片嘅櫻花樹海，然後前面呢度呢，就係呢一個湖啊，聽聞係有海龜嘅湖，落去睇下先。哇！有天鵝，天鵝，天鵝，見唔見到有天鵝啊？黐線，佢成個頭插落啲水度都可以好乾爽嘅，佢嗰啲鵝毛。哎呀，仲有隻醜小鴨啊，應該係佢個女或者佢個仔啊，超得意啦！個醜小鴨喺度浮下浮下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白毛浮綠水，紅掌撥清波。佢做乜鬼啊？練緊潛水定係揾緊嘢食？係多倫多少見嘅水，湖水啊，好靚，城市綠洲嘅感覺呢個就係。哎呀，隻鵝過緊你啊！隻鵝過緊你啊！喂，我想講對面呢，好似喺日本啊，勁似我嗰時喺呢一個嘅去皇宮嗰陣見到嘅感覺。大家如果唔知邊度係皇宮，你可以睇翻我去日本嗰條片。嗰條片我就係去咗皇宮嗰度參觀，然後就影到呢一啲類似嘅感覺出嚟。然後仲有個天鵝啦啊！識飛嗰啲鵝定鴨嚟㗎？所以結論就係呢一個 High Park 咧係十分之值得嚟。OK， 有湖啦，有水啊，呢邊有呢個櫻花，超正呢一度。
十分之推薦，10分我俾10分。果然係呢一個 Toronto 嘅其中一個景點。OK， 咁喺呢一個超靚嘅陽台啊，做個 ending。好彩琴日落勁大風勁大雨，冇整爛晒呢個櫻花，同埋好彩唔係上個禮拜嚟，因為上個禮拜落大雨呢，乜都影唔到。今日係超級之好天，陽光普照，所以先有咁靚嘅 vibe，咁靚嘅環境俾我哋睇，或者俾大家睇。係咁啊，中意我影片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 ，share 俾你朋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。OK， 見到啦，真加拿大鵝。OK， 係咁喺度開緊餐，食緊嘢，嚼。好味，